咁樣啦，紫色手串係嘛 ？Amy 咁樣啦，呢條紫色手串咧，我唔開住先。係，我俾我哋嘅哥哥感受一下呢個綠色無事牌先，係咪哥哥啊？唔係姐姐啊？姐姐，我俾我哋嘅姐姐感受一係下啊，呢個綠色無事牌先。姐姐你睇過子琪咁多場直播，你都知呢啲咁嘅高度嘅翡翠，佢冇可能係溫柔嘅，冇可能。呢啲真係出邊賣幾十萬，見唔到嘅幾十萬嘅翡翠。你真心中意，真係想聽價嘅，打個1。你想唔想聽價？好緊張啊！呢個冇緊張，冇緊張。使唔使聽價？想無咯，事牌嘅價錢係超級貴。想咪想咯，冇所謂噶，咪就係咯。有啊，有朋友仔想聽價，哇，底面都係噶，唔係單，唔係嗰啲挖空嗰啲嚟噶。帝王綠一個無事牌，呢啲咁嘅級別，哇，幾百萬都係佢。幾十萬都係佢，幾十萬，你話幾錢就係幾錢。如果呢啲料係呢幾年嘅攞嘅話，我講句真，你而家叫子琪報100萬俾你，我都捨得。但係呢啲係幾年前攞嘅料，即係以前早期嘅時候攞嘅啲料，我就唔講而家幾錢啦。呢個價我只出現5秒鐘，唔係10秒鐘，有人拍我就俾大家，冇人拍今晚就時衰翻歸翻屋企，好冇？好靚，真係好靚。Amy 都話好靚，真係好靚。我想問聲大家，呢個無事牌睇得到30萬嘅，你打佢，睇唔睇得到佢值30萬？你覺得佢值30萬嘅，你打個520俾我。如果你話30萬，我覺得佢唔值嘅話，咁就算啦。30萬都覺得佢唔值嘅話，呢個價都傾唔低㗎啦。係啊，真係啊。即係30萬你都覺得佢唔值嘅話，呢個價都傾唔低㗎。30萬，你覺得佢值30萬嘅，打個520俾我。玻璃，好靚。玻璃洋綠色 ，Made in Kiki， 兩個姐姐，好靚。兩個姐姐，嗱 ，Shelly、Amy，我試下，真係30萬。如果佢今晚俾咗錢，我就買；如果佢哪怕如果佢今晚冇俾錢， Mianna 就按呢個價。好靚啊呢嚿，我就按呢個價。好啊。如果佢今晚俾咗錢，我就買。但係30萬係底價。但係唔係話抵唔抵？30萬如果睇唔到嘅話，呢個無事牌我就唔賣啦。然後咧，如果呢個價今晚俾錢我就買。唔俾。玻璃種帝王綠嚟，唔想攞添啊！陰公啊真係。關鍵字嗱，今日 TK172，關鍵字 TK172，自己打啦，只有一個，同埋今日呢一個嘅價錢只係金錢56888，你買到一粒30萬，56888，30萬以內佢贏晒。你話佢幾錢就幾錢，因為呢份料如果唔係以前嘅話，佢冇可能係呢個價。如果唔係以前嘅料，佢冇可能係呢個價。反正10秒鐘，今晚之內你俾錢嘅，我就俾你。TK172 56,888冇啦，56,000得一粒咋，只有一個。但係呢個你出邊咧，你一定係30萬以上，唔係30萬你都係買唔到，因為呢個係玻璃種嘅帝王綠啊，唔使估下價啦。冇對手，玻璃綠。好靚啊呢個！你可以，大家可以喺 Facebook 度搜一下，你 check 下佢啊。翡翠帝王綠而家幾多錢？你 check 下佢就知噶啦。而家幾錢？所以你知唔知我今日一嚟到，我見到呢盤嘢，我係畫出嚟。你知唔知出邊係冇得見噶？好癲噶，係冇得睇噶。呢啲基本上係人哋擺喺個飾櫃入邊咧，嗰啲幾十萬嗰啲嚟噶。係啊，你諗你都唔好諗啊！你攞出嚟佢都問你啊，你有咩 budget 啊？唔好玩我喎，咪就係咯。好靚，一粒就夠啦。哇！如果呢啲結婚啊〜呢啲如果做奶奶啊，做親家，嗱唔睇啦，呢個就唔睇。呢個真係癲啊！呢個，呢個收埋咗啦，呢個56,888，拜拜噶啦，好再見噶啦。
今日我哋完咯喎，完咯喎，完咯喎，大家睇完未？因為其他嗰啲咧，你哋冇出聲嘅話，我哋就唔放啦。因為我同大家講，高貨肯定要你真係中意先可以攞得翻屋企嘅，唔係話只係逐件報價俾你。因為講句真，呢度逐件報價俾你，全部都係大幾萬、中幾萬、十幾萬、廿幾萬、30幾萬啲貨，我報價俾你，你都唔會話咩㗎。你要非常之中意嘅，咁你就話俾自己知。譬如呢個福瓜，我好推薦，好靚，只不過你哋如果冇人出聲玻璃種福瓜，玻璃種福瓜，好靚，18K 雙供，18K 雙供，呢啲一定係18K 噶啦，18K 雙冚。嗱，如果冇嘅話就拜拜嘅咯喎。嗱，今日我哋到此為止嘅咯，大家睇夠未？睇夠翡翠未？點解仲未夠啊？睇夠未？你未出咯，你呢啲唔出住啦，下次啦，下次啦，我哋留下次。都唔熱情咁就拜拜。係啊，你哋唔好咁怕醜，好靚。呢啲全部都未出啦。嗱，呢家啲手串咧全部都未出。唔熱情嘅話就拜拜啦，唔出啦。唔熱情嘅話就拜拜啦，就唔出啦。唔好出啦，嗰啲嚇親佢哋啊！如果唔係，係啊，嚇到佢哋窒晒啊！呢家 OK 啦，咁我哋今日嘅直播咧，嗱，我哋今日直播咧就到此為止啦。呢啲如果有人想要嘅朋友仔咧，我哋再睇下先。有朋友仔想要嘅話，就揾我哋嘅小幫手啦，好嗎？好靚啊！有朋友仔中意嘅，呢個係咪羊綠色啊？係啊，正陽綠。正陽綠啊！你睇呢兩條。哇！呢兩條基本上係鐵腳嚟嘅咯喎，極致啊！買咯，極致啊！呢兩條攞到咗翡翠紫同綠嘅手串，唔使再買啦。佢哋呢家咧個人咧心大心肺，癲啊真係。考慮下。嗱，你哋今日啦睇咗我哋咁多靚嘢啦，嗱，你哋自己呢家咧，我哋今日咧直播咧就到此為止啦，亦都翻屋企自己攝嗰個枕頭諗一諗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哋今日哇咁嘅樣啊，我諗佢哋眼咧呢家咧順晒啊！直播睇得開唔開心？係啦，開唔開心先？如果開心打個開心先，開唔開心先？好靚，真係好靚。下次啊，唔好意思啊，Amy，因為呢啲咧，首先如果講句真，好似唔係話只係唔想寵你，係因為呢啲咁嘅翡翠咧，即係話如果唔係大家都睇得到價嘅話，我就唔想喺直播間開價啦，都唔想話令到大家覺得哎呀點解咁貴㗎？點樣啊？點解價錢咁高嘅？因為呢啲確實需要好大嘅預算，需要非常大嘅預算。嗱，所有姐姐、所有朋友，咁我哋今晚呢場開心啊！我哋今日為止到呢一刻咧，我哋今日要介紹嘅產品咧，就全部就介紹晒㗎啦。嗱，咁好啦，嗱，大家要記住啦，我哋今日咧，凡開單嘅朋友仔，一個 account 一個電話號碼咧，我哋今日咧都會送呢一條嘅手串俾大家嘅，呢個路路通手串，係啦。今晚付款滿咗8888嘅咧，就送埋呢個翡翠嘅無事牌俾大家。呢個羅賓啊，羅賓起交嘅無事牌，18K 雙頭啊，都開心係嘛？祝我哋嘅姐姐生日快樂！呢個唔係望下都開心啊！今日呢個係好緊要靚啊，係超級開心！呢個真係在當8888滿咗嘅，只係送俾你嘅。嗱，總之我哋直播之後咧2個鐘頭咧，我哋就截㗎啦。咁所以啦，如果要俾錢嘅朋友仔啦，呢家我哋直播咧就完啦，跟住你嗱聲去俾錢好唔好先？今日啦，介紹咗咁靚嘅產品俾大家，哇！或者你哋等等有乜嘢未買到嘅，你可以翻睇一下我哋嘅重播，2個鐘之內翻睇下重播，快啲俾，快啲買，快啲揀啊！機會，如果2個鐘後咧就冇㗎啦。冇啦，邊有咁多啊？咪就係咯，咁好啦，嗱，我哋呢家啦，到呢一刻為止，哇，成點鐘啦！我呢度要即係食宵夜啊！係啊，我哋快啲啦，我哋收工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哋今日啦，到此為止啦，我哋啦，幾時再見咧？視乎我哋啦，未知嘅，視乎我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再見啦喎。OK，good night，拜拜，拜拜。